鏟波係棍網球比賽入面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動作，因為咧你鏟到波先至會有控球權，你先至可以做到傳波、射門、得分去贏比賽。咁但係如果咧你鏟唔到波咧，你就只可以俾對手攞住個波你做防守，咁樣俾人得分。咁所以咧要有控球權，要得分就一定要鏟到個波。咁呢度有個鏟波嘅練習，仲有個橙色波添。我哋擺一個水樽喺度，然後一個棍頭嘅距離擺個波喺度。咁呢個練習呢，就係鏟起個波唔好掂到個水樽。咁如果右手係上手嘅話呢，咁我哋揸到去棍最頂嘅位置，下手揸住棍尾啦，將右腳踏向個波側邊，咁樣踏向。鏟起，放翻低，踏，鏟起，放翻低，踏，唔緊要嘅，係有機會會打到嘅。咁我哋咪擺翻好佢，再嚟過咯，踏，鏟起，放翻低，鏟起，放翻低。嗱，咁呢個大概做50次左右啦。咁有個進階啲嘅練習咯。如果有個對手喺呢邊衝緊埋嚟，會同我爭個鏟波嘅話，咁如果你咁樣鏟起咗，跟住先向呢邊走咧，咁就會好耐咯。咁所以我哋咧想好快咁樣鏟起咧，咁我哋準備去左邊呢度，我就嘗試用我哋棍頭呢個右上角呢個位置咁樣。呢個角咁樣鏟起個波，直接走。我放翻低，再嚟一次啦。跑向前，鏟起，直接走。咁如果咧喺呢邊啦，對手喺呢邊走埋嚟，咁我用翻另一邊嘅上角啦，企喺水樽後面，跟住咁樣鏟起，直接走。做多一次，水樽後面，對手喺呢邊嚟，鏟起，直接走，就係咁啦。